好，弟兄姊妹早晨。咁咧，上星期記唔記得我同大家咧講一個嘅信息，就係詩篇嘅第一篇係嘛？咁咧嗰個主題係乜嘢啊？你要做樹定係糠秕係咪？好啦，咁啊上一次記唔記得講緊啲乜嘢？喺第1至到第3節裏邊講，如果一個人咧唔扎根喺神裏邊嘅時候咧，生命就會一步一步被帶走。最初係咩啊？被聲音聽錯咗聲音。之後係咩啊？行錯咗方向，最後咧就跟住慢慢嘅遠離神。所以咧，我哋咧要扎根喺神嘅裏邊。好啦，如果喺風暴之後，通常咧喺風暴之後咧，通常你會見到啲樹咧，可能咧歪咗，會用啲人會點樣做啊？揾啲嘢咧紮住佢係嘛？喺啲樹裏邊，希望佢唔會跌落嚟，唔會斷。但係我哋嘅人生係咪就咁樣紮住就得咧？我哋咧今日咧會繼續去睇詩篇嘅第1篇嘅第3至到第6節。神救你唔係淨係要你捱落去。好多時候咧，我哋都會覺得啊，我哋生命好似捱緊一樣。但係係咪真係咁呢？嚟到咧詩篇嘅第1篇第3至6節裏邊咧，我哋咧要問一個更深嘅問題：如果一個人咧真正扎根喺神裏邊嘅時候咧，跟住會點？神救咗佢係咪淨係等佢唔好完全嘅跌倒呢？神扶起佢係咪淨係為住佢要捱日子呢？神保住佢嘅命係咪淨係等佢做一個咧冇死到嘅人呢？好多時候咧，我哋嘅信仰咧嘅理解咧，可能咧係好低。喺咩情況裏邊咧？就係當有病嘅時候，我哋就去求神去醫治啦。喺低谷嘅時候咧，我哋咧求主去扶持我哋啦。遇到困難嘅時候，我哋求主咧幫我哋頂住。結果咧，我哋慢慢就以為信主就係有神幫我哋捱落去啦。但係係咪咁呢？詩篇嘅第1篇係話俾我哋聽，神嘅心意遠遠唔止咁樣。神唔係只係想我哋咧喺人生低谷當中，佢成為我哋嘅急救員，佢更加想我哋咧成為我哋生命嘅主。神唔係只係咧幫我哋去止血，佢更加想叫我哋咧重新嘅企翻起身。神唔係只係想我哋咧喺危難裏邊咧將我哋拉翻出嚟，佢更加想我哋咧成為一個咧人生重新行喺佢心意當中。所以今日咧，我哋要記住一句嘅說話：神救我哋唔係淨係要我哋繼續捱落去，神咧救我哋咧係要我哋重新咧活過嚟，要我哋咧結出果子，叫我哋咧有着人生嘅方向。最重要嘅係最終行喺佢嘅道路上邊。所以今日咧，我哋會睇3個藉着咧詩篇第1篇第3至到6節啦，我哋會睇3個嘅方面嘅。第一個方面咧就係神唔係要我哋淨係生存，佢係要我哋結果子。第二樣咧，神唔係淨係要我哋捱日子，而係佢要我哋咧喺裏邊咧有着生命。神咧唔係要我哋咧淨係停留喺被救嘅當中，佢係要我哋咧最終要站立得穩，並且行喺佢嘅心意當中。讓我哋一齊去禱告。主，我哋要嚟到你面前，我哋尋求你。主，求你幫助我哋。你叫我哋嘅生命咧，要好似詩篇第1篇裏邊所講，我哋咧要喺溪水旁裏邊咧，成為嗰棵樹，能夠按時結果子，葉子永不枯乾。凡我哋所行嘅，盡都順意。主啊，因為我哋就喺你嘅恩典當中。主啊，求你幫助我哋咧，能夠扎根喺你裏邊，我哋咧能夠係喺你嘅生命裏邊咧成長。主啊，求你幫助我哋，藉着咧詩篇第1篇，
幫助我哋真係咧喺當中點樣能夠扎根喺你裏邊。求你咧就開我哋嘅耳朵，讓我哋咧唔單單去聽，更加能夠活出喺我哋生活當中。多謝你聽我哋禱告，祈求交託奉我主耶穌聖名祈求 Amen。好，詩篇第一篇嘅第3節點講啊？佢話他要像一棵樹栽喺溪水旁，按時結果子，葉子也不枯乾，凡他所作的盡都順利。呢度咧好靚啊！即係呢一節嘅經文咧好靚，但係咧我哋唔好淨係停留喺即係詩人咧寫得咁靚嘅裏邊。詩人咧唔係淨係單單形容咧呢棵樹有幾靚，而係原來佢係形容緊一個屬神嘅真正喺神被神供應嘅人嘅生命當中。所以咧我哋要學點樣去真係咧成為嗰棵栽喺溪水旁樹生命嘅裏邊。好啦，如果我哋係去睇嘅時候咧，我哋記得咧喺第1至到第3節，我哋上一個星期去講嘅時候咧，呢棵樹有個特點啊，係咩特點啊？記唔記得？呢棵樹好特別嘅，同其他樹唔同。詩人話佢係喺邊度嘅？喺溪水旁，栽喺溪水旁。好啦，好特別嘅就係呢個栽喺溪水旁咧。如果你記得我上一個禮拜講嘅時候咧，佢唔係偶然喺個溪水邊嘅，佢唔係無端端生喺嗰度嘅，佢唔係有需要先靠緊啲根先貼喺嗰個溪水裏邊嘅。如果你記得我上個禮拜講係咩啊？佢被安放喺呢個有供應嘅地方。如果我哋睇原文嘅裏邊咧，喺呂振中譯本咧，佢就將佢用原文譯咗，佢就叫嗰句經文係點講咧？佢話：他好像一果樹，移植於流水溝旁，按節後結果子，其葉子總不凋殘，凡他所作的盡都順利。弟兄姊妹，呢度講嘅栽字咧，嗰個原文咧嘅意思唔單單係種植嘅意思，原來係移植啦、安放啦同刻意栽種，即係話呢棵樹咧係有人專登將佢種喺嗰度，唔係佢自己能夠天生就喺嗰度生出嚟嘅。原來係有人將佢安放喺嗰度，即係話如果我哋係一個有神喺扎根喺神裏邊嘅人咧，我哋係被神安放喺一個被有供應嘅地方。換句話講，一個屬神嘅人咧，唔係單靠佢嘅意志能夠撐住佢人生，唔係靠一顆嘅熱心就維持到佢嘅信仰。佢係要企得穩咧，係因為神將佢安放喺有供應嘅位置當中。而溪水旁裏邊嗰個溪水咧，係指到嗰個河流。但係呢個河流好特別嘅，其實佢真正嘅意思係講咩咧？係一個分流水道同埋咧被灌溉嘅渠啊！即係話詩人咧描述緊嗰棵樹咧，唔係偶然咁靠近喺樹喺嗰個溪水旁，而係一棵長期喺嗰個供應系統當中穩定得水源嘅樹，一直咧係受到持續嘅供應。所以弟兄姊妹，屬神嘅生命咧，唔係靠住偶然一次嘅聚會啦、一時嘅感動啦、一次嘅流淚咧去維持。真正扎根喺神嘅生命裏邊咧，係長期被神供應，唔係咧有需要先去揾神，唔係咧口渴先去揾神，而係整個生命都安放喺神裏邊。所以咧呢度就提醒咗我哋，神唔係要我哋咧只係咧企喺度唔跌倒，唔係只係我哋咧捱過一關，唔係只係要我哋咧仲有一口氣。神係咧要我哋成為一個能夠結果子、有生命、有方向嘅人。好啦，詩人咧繼續講啦，就係按時結果子啦。呢句話咧好重要，因為咧佢話俾我哋聽咧，神救一個人咧，唔係淨係要佢生還，而係要等佢嘅人生開始有果效。
原文裏邊咧，時候呢個字咧係指特定嘅時機、合宜嘅時機。NIV 咧會譯作咧 Yours is fruit in reason。呂振益中譯本咧就譯為按節後結果子。呢個意思咧好重要。神唔係要我哋咧亂結果子，亦都唔係要我哋咧要同人去比較，而係當我哋真係扎根喺神嘅裏邊嘅時候咧，去到神嘅時間裏邊咧，我哋就會自然結出相應嘅果子。咁咩叫做結果子咧？好多時候咧，我哋一講到結果子，就會諗到咧，我有啲好大嘅侍奉啊，做有啲好大嘅成就，嗰啲就叫做結果子啦。嗰啲固然梗係最好啦，係咪？但係詩篇第一篇裏邊所講嘅結果子，就係我哋生命裏邊咧真實嘅改變。好似以前咧，我哋好容易埋怨，而家開始喺神裏邊扎根嘅時候咧，我哋識得感恩。以前我哋好容易發脾氣，慢慢我哋喺神裏邊咧，我哋學習溫柔。以前咧，可能我哋淨係懂得顧自己，但係當我哋喺神裏邊扎根嘅時候，我哋就開始懂得關心其他人。以前咧，可能我哋咧喺屋企裏邊咧，可能因着好多嘅因由，我哋會淨係逃避。但係而家我哋懂得去面對，懂得去修補，懂得去承擔。或許咧，以前咧，我哋會時常問主啊，你可唔可以幫助我哋啊？將神咧當作為嗰個急救員，有事咧我哋就揾神啦，我哋咧就去問神可唔可以幫我哋解決呢啲問題。而家我哋會開始問神，我可以點樣回應你？呢個轉化就係我哋結果嘅開始。按時候結果子咧嘅意思咧，係唔同嘅人有唔同嘅季節，唔同嘅生命嘅階段，亦都有唔同嘅成長功課，有唔同嘅經歷，亦都會生出唔同嘅果子。有啲人咧會先生出悔改嘅果子，有啲人咧會結出呢個嘅醫治同和好嘅果子，有啲人咧就會有忠心啦、穩定嘅果子，亦都有啲人咧會有愛家人啦、愛弟兄姊妹啦、願意順服服侍嘅果子，亦都有啲人咧會先結出咧自我中心，被轉化變成咧定睛向神嘅裏邊。所以咧，神將我哋留低，唔係要我哋咧白白咁活，佢係要救我哋翻嚟，唔係淨係叫我哋咧唔使死，而係咧佢要將我哋咧放喺溪水旁邊，按佢嘅時間喺佢手裏邊咧慢慢結出果子。所以弟兄姊妹，神唔係淨係留住我哋生命，而係佢想我哋咧有一個有果效嘅人生。但係呢個果效人生咧係慢慢被累積，慢慢去做。神唔係想我哋咧捱住日子，而係因為佢嘅供應當中，我哋能夠慢慢去經歷佢自己恩典嘅時候咧，我哋嘅生命就成為嗰個見證，我哋咧就能夠活出佢自己嘅嗰個生命。但係當我哋去講嘅時候咧，喺我哋生活當中，哇，好難㗎喎，係咪？我哋咧返工放工，處理好多責任啦，要回好多信息啦，對付家庭啦，好多壓力啦，日子一日一日咁過，我哋會有人問：我已經咁忙啦，我點樣去喺裏邊去講我能夠結出呢啲果子？我點樣去做？好難㗎喎，我咪撐住生命咯。頭先咪講神話幫我聽，唔係要我撐住生命喎，咁點做啊？點搞啊？係咪？但係如果我哋有咁嘅感覺嘅時候，詩篇第一篇冇停低喺結果子呢度，因為神知道咧，我哋唔單單需要有使命，我哋更加需要有供應。所以詩人咧就講過一句好溫柔嘅説話，亦都咧好平衡嘅説話，就係跟住講葉子也不枯乾。呢度咧詩人提醒咗我哋，
神唔係淨係在乎我哋有冇結果子，唔係在乎我哋有冇好嘅表現，在乎我哋有冇做好多好嘅事。神更加在乎我哋生命裏邊有冇喺佢裏邊有着從佢而嚟嘅嗰個更新嘅生命。葉子不枯乾呢，係神話俾我哋聽，要我哋有佢嘅生命。可能咧，我哋嘅而家面對緊嘅就係外表好，一路運作緊，裏邊卻乾。我哋上個星期有講過，係咪啊？我哋做好多嘢咧，好勤力啦，好有責任感，但係裏邊已經咧做到枯乾晒啦，冇喜樂啦。我哋有聚會，有繼續嘅服侍，但係心裏邊咧已經冇咗嗰種喜樂，嗰種能力啦，只係做啫，只係咧為住去做而做啫。外表咧睇起嚟咧好正常，但係裏邊咧一直嘅好已經好攰啊，好怕冇晒力。喺呢種情況裏邊咧，呢個係我哋咧好普遍發生嘅嘢。呢個唔係人唔愛神，而係生活太逼太攰，裏邊咧已經枯乾咗。弟兄姊妹，係咪你都有咁嘅同感？被好多嘅壓力壓住咗，但係好特別呢度咧去講，原來咧喺度講喺聖經裏邊咧呢度講嗰個嘅枯乾原文咧嘅意思係枯萎咗、衰敗、衰殘、失去咗生氣。呂振中譯本咧去譯咧，佢就話其葉子總不凋殘，係嘛？我哋頭先都有睇過呢個意思咧，係唔係話信主之後咧，我哋永遠唔會攰，我哋唔會冇傷心，我哋唔會冇低潮，而係話只要我哋扎根喺神裏邊嘅時候，我哋裏邊嘅生命就有着神一路咧嚟托住，衰敗唔會去到底。所以咧，葉子不枯乾唔係講緊一種永遠冇問題嘅人生，而係講緊一種即使我哋仍舊有問題，但生命咧仍然冇完全死晒嘅狀態。神唔係要我哋咧淨係去做嘢，神更加要我哋要活着。神唔係要我哋咧只有外表嘅表現，時常猛撐住運作，外邊不斷嘅撐住。神係要我哋咧裏邊一直有供應，真正嘅活着，裏邊有生命。葉子不枯乾唔係講信主之後咧冇逆境，但係咧喺曠野嘅季節當中，我哋仍舊喺溪水旁裏邊。我哋頭先講過，神就將我哋擺放喺溪水旁裏邊，裏邊有着佢一路嘅供應。生活裏邊我哋咧唔會完全嘅枯乾，我哋咧可以有軟弱，我哋咧可以有眼淚，我哋可以有一時無力嘅感覺，但係咧唔會乾到完全失去生命，因為咧我哋嘅供應唔係喺周遭嘅環境去幫助我哋，而係一路喺神嘅決定當中。我哋咧唔係靠硬撐，而係咧當我哋咧喺神嘅裏邊，我哋就能夠揾到由佢而嚟嘅供應。若果今日咧我哋覺得好攰、好乾，我哋咧就翻去神嘅裏邊，喺佢嘅溪水旁當中，重新回到佢話語，因為佢話語能夠滋潤我哋。重新翻去我哋禱告當中，我哋尋求佢嘅時候，佢就會回應我哋。重新翻我哋咧嘅群體當中，因為弟兄姊妹就係我哋嘅神俾我哋嘅力量，係嘛？當我哋咧彼此一齊嘅時候咧，互相去承托，亦都能夠喺神嘅裏邊咧去滋潤、安靜同餵養我哋。詩篇第一篇唔係第一時間要我哋做更多嘅嘢，而係先叫我哋翻去溪水旁，喺佢裏邊安靜，喺神嘅裏邊得着嗰個嘅滋潤。講到呢一度咧，信息就再推前一步。如果神係要我哋裏邊有生命嘅時候，咁我哋可唔可以靠自己硬撐呢？我哋一定要
重新嘅明白詩篇裏邊所講順利到底係啲咩意思。因為咧，如果唔明白嘅時候咧，我哋就好容易跌翻落去錯誤嘅期待當中。所以詩人咧繼續講，佢話凡他所作的盡都順利。呢句話咧，如果單獨拎出嚟咧，好容易咧就俾人咧誤會咗咧一種成功嘅神學啦。當我哋信神咧，就一定順利噶啦，所有嘢咧都搞掂噶啦，係咪咁咧？只要咧我哋讀經，只要咧我哋咧去愛神，我哋就一帆風順嘅啦，樣樣都會成功噶啦，係咪咁噶？唔係噶。但係如果我哋咧真正嘅將佢整篇嘅詩篇咧去睇嘅時候咧，我哋知道咧唔係咁嘅意思。原文嘅順利咧，佢係講緊推進前行、得到通達嘅意思。但係呢個嗰個嘅通達咧嘅意思咧，唔係凡事發達，而係真正嘅理解係喺當我哋咧去緊貼喺神裏邊嘅時候咧，我哋嘅人生唔會再白行，唔會再亂撞，唔會再被虛耗。所以咧，詩篇第一篇講緊嘅信神就唔係講緊係信神就一定冇風浪，而係講緊一個人喺神嘅裏邊，佢嘅人生咧係會有新嘅方向，有新嘅秩序同新嘅通達。即使有眼淚唔會白流，即使有患難唔會白受，即使喺低谷裏邊都唔會白跌入去，因為咧神會帶領我哋咧嘅人生重新行喺佢心意裏邊。呢個對比咧喺我哋當中咧好重要，因為咧好多人咧而家我哋面對緊嘅就係因為我哋冇方向，覺得生活好痛苦，好忙啦，唔知道自己為啲乜嘢，好攰啦，唔知道自己點解咁攰，好想捱落去，但係心裏邊冇盼望。但係呢一度就講咗俾我哋聽，一個真正咧栽喺溪水旁嘅人，連結喺神裏邊、紮根喺神裏邊嘅人，佢唔係冇風浪，而係佢唔會白行。佢有人生嘅方向，神會帶住佢下一條唔係只係求生存嘅路，而係走向一個更成熟，走向能夠成為人嘅見證，走向有使命嘅路裏邊。所以詩篇講到呢度咧，去到第5、第6節咧，就再進一步將問題咧推到最深，唔係淨係我哋今日過唔過到關，而係最終我哋能唔能夠站立得住。好啦，去到咧詩篇第1篇嘅第5、第6節裏邊咧，就咁樣講，佢話：因此當審判嘅時候，惡人必站立不住，罪人在義人嘅會中也是如此，因為耶和華知道義人嘅道路，惡人嘅道路卻必滅亡。呢兩節嘅經文咧，話俾我聽好重要嘅嘢，因為咧佢話俾我哋聽，詩篇第1篇咧唔係淨係講緊我哋今生點樣活得好、平安穩陣就得。詩篇咧最後呢一度咧話俾我哋聽一個更嚴肅、更根本嘅問題，就係我哋人生最終能唔能夠站立得穩？前4節咧裏邊咧就講緊惡人好似糠秕咁吹散咗。糠秕係啲咩呢？就係收割嘅時候冇重量、冇價值、好輕、好散嘅外殼。即係話咧，惡人最大嘅問題咧，唔係表面做錯1、2件事，而係佢根本生命裏邊特質裏邊就係冇根、冇重量、冇承載力。而第5節咧就更加推進一步，呢種冇根、冇重量、冇實質生命嘅道路，到最後咧係站唔住。喺原文聖經咧裏邊咧講到嗰個承受不住嗰個嘅審判，即係話
最終嘅問題唔係而家睇落去順唔順利，而係當我哋去到神嘅面前審視我哋嘅人生嘅時候，我哋能唔能夠站立得穩？所以咧，一個人最大嘅問題唔係有冇曾經跌倒，而係最大嘅問題，我哋最終能唔能夠喺神面前站立得穩？今日咧，好多人咧只係睇眼前嘅嘢嘅啫，只係咧睇而家過得好唔好啦，只係咧而家有冇嘢啦，只係覺得咧而家係咪有平安啦咁。但係詩篇第一篇最後問嘅就係，到最後我哋係咪真係站立得住呢？所以弟兄姊妹，神救我哋咧，絕對唔係只係我哋咧睇我哋而家前面我哋過唔過到而家呢一關。神救我哋係要我哋成個生命咧係俾佢去建立，唔單單而家能夠站立得住，將來我哋仍舊能夠站立得住。信仰咧唔係只係一個表面嘅參與。咩叫表面呢？就係人可以咧暫時坐喺一個嘅群體當中，好似咧一個宗教嘅活動，一個聚會嘅生活。但係真正我哋咧要嘅係，我哋能唔能夠扎根喺神裏邊？神係咪真係咧讓我哋能夠成為我哋嗰個嘅主？我哋喺佢裏邊真係成為一個咧蒙恩嘅人，而唔係偶爾咁樣去與佢相遇。神要我哋咧成為一個真正屬佢嘅人，行喺佢心意裏邊。第六節咧就咁講，佢話因為耶和華知道義人嘅道路，惡人嘅道路卻必滅亡。弟兄姊妹，呢度嘅知道咧唔係單單嘅知識嘅知道，原文咧呢度咧其實係講緊唔單單就係話我哋知道我哋去過邊度，知道做過啲乜嘢，而係包括咗認識、分別、承認、顧念、同行嘅意思。NIV 咧更加譯做咧就係 The Lord watches over the way of the wilderness。呂振超譯本咧就話，因為永恆主知照義人嘅道路，惡人嘅道路必滅亡。知照咧嘅譯法咧好寶貴，即係話神唔單止知道我哋嘅道路，佢更加睇住我哋，帶住我哋，顧念我哋，與我哋同行，陪住我哋去行。所以咧，真正嘅平安唔係完全冇事，而係行喺一條神知道、神看顧、神同行嘅路。我哋可能咧仍舊會有眼淚，我哋可能咧仍舊有病痛，我哋咧可能仲有一啲日子，我哋唔明白點解會咁樣。但係我哋條路咧唔會再亂行，因為有神嘅指引啊嘛。我哋唔會再苦苦白受，我哋咧唔會因着啲事我哋失控，因為耶和華知道義人嘅道路。相反咧，詩篇裏邊講惡人嘅道路卻必滅亡。我哋留心呢度咧，唔係只係講惡人，而係講緊佢嘅道路。即係話真正嘅問題唔係只係佢係咪曾經犯過一次嘅錯誤，而係整個人生究竟我哋行緊邊條路，我嘅指向喺邊一度。如果一條越嚟越遠離神嘅路，就算而家幾好都好，最終走向都係滅亡。所以咧，神救我哋唔係要將我哋咧由一個危機拉翻出嚟，神更加咧要將我哋由一條走錯嘅路咧帶翻啱嘅道路當中。唔係淨係幫我哋咧活好眼前嘅事，而係要改寫我哋人生嘅方向。咁呢個時間咧就同大家講一個見證。呢個見證咧就叫做嘅主角咧叫做陳詠詩姊妹。呢個見證咧會幫我哋咧去睇到詩篇第1篇第3節嘅圖畫。因為咧有啲人咧理解神嘅拯救只係停留喺好返冇事捱過去嘅裏邊，但係真正神嘅拯救咧
唔係淨係叫我哋唔死，而係叫我哋咧重新活出一個有方向、能夠結果子、有見證嘅人生。陳詠詩姊妹咧，佢喺35歲嘅時候咧，突然患上咗呢個急性嘅中風。嗰日咧喺邊個時間裏邊咧？佢唔係喺做緊自己嘢裏邊，佢喺教會嘅團契當中，突然間聚會緊嘅時候咧暈咗，之後咧講嘢就亂晒啦，開始嘔啦，送院嘅時候咧就證實咗咧腦幹出血啊！喺呢個情況裏邊咧好危急，甚至乎咧會冇命。當佢醒翻嘅時候咧，佢發現自己咧幾乎完全全身都唔喐得，連坐起身啦、刷牙啦、正常講嘢都做唔到。佢好驚，因為咧佢知道咧自己仲好後生，35歲啫嘛，係咪？佢之後咧嘅幾十年點樣？瞓喺度張床度過，於是咧佢就不斷嘅向神禱告：神啊，求你救我，我唔想咁快死。後嚟咧佢脫離咗危險期，佢嘅康復過程咧好辛苦，佢要重新嘅學坐啦、學企啦、學行啦、學講嘢啦。佢咧好心急，佢好想自己好快就搞掂，但係咧個過程好慢，佢好沮喪。但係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佢慢慢嘅學，慢慢嘅喺當中有弟兄姊妹陪住佢啦，佢丈夫去陪住佢啦，佢嘅傳道人不斷嘅去為佢，即係弟兄姊妹不斷去為佢祈禱啦，傳道人時常嘅用經文咧去幫助佢啦，例如時常同佢講，靠着那加給我力量的，凡事都能做，不要怕，只要信。極經文不斷嘅去幫佢，佢身體咧慢慢逐步嘅康復，好幾個月咧之後咧可以翻工添。但係咧弟兄姊妹，最寶貴嘅唔係只係佢好翻，最寶貴嘅係佢之後咧，佢問神一句嘅好重要嘅說話，佢話：神啊，你救咗我嘅命，你想要我為你做啲咩呢？呢句話呢，就係正正我哋今日頭先我哋所講嘅裏邊，究竟神救我哋嘅生命有啲乜嘢我哋能夠做呢？神係咪淨係救咗我哋之後，我哋要捱落去康復，就好似做翻以前咁樣呢？神冇停喺呢度喎，神俾佢明白，神救佢唔係淨係叫佢唔使死，而係要用佢重新得翻生命咧去見證佢。後嚟咧，佢開始做運動，跑步，一邊跑一邊同神講說話，甚至乎咧最後咧完成咗10公里嘅比賽。對一個曾經中風連企都企唔穩嘅人嚟講咧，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見證。佢唔單止係生還，佢仲將生命咧轉成為一個見證。佢好容易咧用自己嗰個經歷咧去同人去分享，去鼓勵其他人，特別係嗰啲同佢有相同病患嘅人，話俾佢哋知神真實，佢係嗰位醫治，能夠有安慰，能夠使人有盼望嘅主。後嚟咧，佢參加咗好多比賽，成為咗好多人嘅祝福。弟兄姊妹，呢個就正正係今日我哋所講個訊息。神救我哋咧，唔係淨係要我哋捱落去。神救我哋唔係淨係叫我哋咧由病床裏邊爬翻起身。神救我哋唔係要我哋咧重新起嚟講啊！我哋可以為主嚟做啲乜嘢？呢個咧就係一棵樹種喺溪水旁，唔單單企穩，而且能夠結果子；唔單單葉子枯乾，而且人生有方向；唔單單被救，更加行喺神嘅道路上面。講到呢度咧，我知道咧唔可以淨係去明白，而係我哋要問，我哋可以點樣活出嚟？因為咧，我哋咧頭先講過啦，我哋唔係淨係單單靠個感動，我哋咧就可以繼續去 keep on。如果淨係單單靠感動嘅時候咧，我哋唔能夠進入我哋生活當中。只係如果係咁咧，我又係只係過咗隻耳仔就算啦。
但係神咧話俾我哋聽，我哋咧要喺當中，我哋咧要活出喺我哋生活裏邊。神係要我哋咧翻去溪水旁，重新扎根，重新得力。所以咧第一樣嘢唔好只係停喺主啊，求你幫我哋頂。我哋可以咧向神去求幫助，呢個係可以嘅，但係唔好單單停喺呢一步裏邊，而係我哋進一步去問主啊，你藉着呢件事喺我哋生命裏邊咧想做啲乜嘢？好啦，第二啦就係唔好浪費我哋喺低谷嘅環境當中。就算我哋喺一啲嘅困境裏邊，喺病患裏邊啦，喺壓力裏邊，喺工作嘅困境當中，喺情緒嘅低谷裏邊，我哋咧唔好求淨係去好快去經過，而我哋咧要向主去問，求你喺藉着呢個日子裏邊咧，將我哋帶翻去喺主嘅裏邊。咁啊，第三咧就係留意自己有冇結出果子。我哋唔一定咧今日要做一件大事，我哋可以問最近我哋咧有冇一啲更加好似基督一樣？我哋有冇一啲嘢咧比以前咧更加能夠懂得去交託？我哋有冇能夠學習到饒恕？我哋有冇能夠咧學習到更愛人？如果有嘅話，我哋嘅果子就開始慢慢嘅成長出嚟。咁第四最後一樣啦，第四樣嘢就係開始問使命嘅問題。我哋咧可以咧唔使即刻咧知道我哋人生嗰個呼召係啲乜嘢，但我哋去開始學習問喺我哋嘅家庭、工作、教會、朋友裏邊，神今日咧想我哋成為邊一個人嘅祝福？我哋咧可以去安慰到邊一啲人？我哋咧可以陪邊啲人咧走一段路？我哋咧可以咧向邊一個人咧講見證？使命就係咁樣慢慢讓我哋去建立出嚟。最後咧就係我哋翻去溪水旁，唔好話咧我要靠近神，而真係翻去，唔好仲淨係用口去講，唔好係我哋咧好似上一個星期去講就係，唔好係將我哋個靈修成為我哋一個習慣，而我哋真真正正緊貼喺裏邊，我哋真係真真正正嘅尋求佢，我哋真真正正去喺當中去經歷佢。如果唔係咁，去喺神裏邊扎根嘅時候，我哋就好快枯乾，我哋就好快咧一步一步離開神。弟兄姊妹，今日嘅信息好簡單嘅啫，神救我哋唔係淨係要我哋捱落去，神救我哋唔係淨係叫我哋等我哋咧唔好跌低，唔係淨係叫我哋咧從過呢一關，唔係叫我哋咧去唔使去到死嘅位置，而係佢要我哋重新嘅活，行喺佢知道嘅道路上面，讓我哋能夠成為一棵有生命、有果子、有見證嘅樹。所以咧，今日咧，我哋唔好淨係問主啊，我點樣可以咧捱過呢一關？我哋更加要問呢：神啊，你既然救咗我哋，你想我哋點樣為你而活？唔好淨係問呢，主啊，求你去幫我哋撐住。我哋更加要求主啊，求你叫我哋嘅葉子不枯乾，叫我哋能夠按時結果子，叫我哋行喺你知道嘅道路上邊。唯有咧，我哋咧佢扎根喺神嘅裏邊，我哋先唔會成為糠秕，因為糠秕咧只會被風吹散，樹卻能夠喺風裏邊站住，並且結出果子。而神今日對我哋嘅心意，唔係叫我哋咧只係做一個生還者，而係叫我哋咧能夠成為一棵真正栽喺溪水旁活出見證嘅樹。讓我哋一齊禱告。主啊，我哋感謝你，你嘅話語咧去提醒我哋，你救我哋咧唔係單單要我哋咧捱落去，而係咧要我哋咧重新嘅活出嚟。我哋咧要喺你嘅溪水旁邊咧去按時結果子，葉子不枯乾，走喺你知道嘅道路上邊。主啊，求你幫助我哋，唔單單停留喺撐住嘅信仰當中，而
而係讓我哋咧能夠喺生命裏邊咧結出真實嘅果子。當我哋嚟枯乾、覺得好疲累、覺得無力嘅時候，求你咧帶我哋翻到你嘅同在當中，重新嘅被滋潤。主啊，你求你叫我哋咧唔單單喺低谷裏邊咧去呼求你嘅求救，而係喺道路上邊能夠真正嘅靠着你，我哋站立得穩。讓我哋咧唔係只係為生存，而係能夠成為一個有方向、有使命，能夠成為別人祝福、活出見證嘅跟隨你嘅人。主啊，求你就去幫助我哋。多謝你聽我哋禱告，祈禱交託，我主耶穌聖名祈求，Amen。